路都有需要，全部都有幫到呢一班人再次同呢個社會接軌，咁呢個就係東東我哋想做嘅未來。成日都要個工人幫手啊，可以自己揾到個 Apps 安。打電話俾李先生，已經第N次幫你打俾李先生啦，睇下佢接唔接電話先。幫我撳熒光幕下邊右手邊綠色鍵。搞定啦，已經幫你按咗熒光幕下面右手邊嘅綠色鍵。識咗啦。Wilson 想訪問下你咧，點解你會想開發東東，同埋點解會諗到用東東去操縱手機嘅呢一個諗法同埋做法咧？咁當初咧做東東嘅時候咧，係因為我哋即係我自己都係照顧者啦，咁我都會擔心我阿爸媽喺即係喺洗手間或者係其實喺屋企某一個角落佢有需要嘅時候，咁有陣時攞唔到手機，亦都攞唔到一個求救掣。咁佢咁啱咧嗰個範圍又都唔係一啲 sensor 嘅覆蓋嘅範圍，咁我就會覺得會有啲盲點喎。咁所以我就會喺度諗我哋有冇辦法有一個語音觸發嘅系統，令到話佢可以隨時呼救咧咁所以先至會諗到東東嘅，因為其實而家2026年啦嚇，咁其實已經人工智能嗰個科技實已經好成熟啦。咁所以我哋就將一啲比較like 呢啲嘅即係輕便啲嘅人工智能嘅數據庫咧，就放咗落去一個小音箱裏邊，咁令到成件事就可以咧就俾佢一個溝通嘅方式啦，直接同佢講話救命啊，咁佢就可以聯絡到我哋啲照顧者咁樣咯。咁另外就係點解東東會諗到係去到手機咁方面咧？第一次探李生嘅時候咧，其實我自己望到李生嘅情況，我心裏邊都覺得，如果我即係設身處地喺好似李生嘅情況咧，我就冇阿李生咁叻㗎啦。咁同埋我就會覺得呢個咁點算咧？如果我又冇得玩手機，我又亦都冇得出街，或者出街咁麻煩咁樣。咁所以我就諗緊，如果我有辦法令到阿李生多一啲嘅即係可以接觸社會嘅渠道，譬如話玩下手機嘅話，咁會唔會可以幫到手咧？咁所以我先至翻去即係研究下，我將我之前嘅一啲嘅研究將佢整合埋一齊，咁就想睇下李生可唔可以幫手試一試咁樣咯。我知道李生其實俾咗好大嘅鼓舞你可唔可以同我哋講下？其實當初即係我哋做研發嘅人咧，其實就做咗一個東東出嚟之後咧，其實都係仲係活喺自己嗰個幻想裏邊。直到譬如好似李生呢啲情況，佢哋都話有一個好肯定話俾我聽，其實真係好可以幫到我嘅。其實對我嚟講係的而且確係一個鼓舞嚟嘅。咁而個鼓舞性係話俾我哋聽，我哋嘅付出係值得嘅。咁而好多人咧係等緊我哋可以提供一啲再好啲嘅產品俾佢哋咁樣咯。咁所以都好多謝李生嘅賞識嘅，係。Wilson，你可唔可以同我哋分享下你嗰個系統係點樣？有幾多嚿嘢組成㗎？咁主要咧要有東東啦，呢個就係個智能嘅控制器啦。咁呢個智能控制器咧就要接上個電話嘅。咁而其實成件事咧，我哋要靠東東啦去理解我哋嘅一啲嘅普通嘅説話啦。咁原來呢個係需要控制手機嘅。咁而控制一啲乜嘢指令咧？咁我哋將我哋普通嘅説話變成一啲嘅一啲大語言模型嘅指令啦。咁就輸入翻去個 controller 度。咁由個 controller 咧去俾翻個指令咧個手機去做觸發嗰個控制嘅。咁所以成件事咧都雖然咧大家可能睇到，可能就覺得咁多樣嘢嘅咁樣。咁因為而家我哋叫做第一個 beta 版本啦，咁就希望先揾到阿李生幫手去有一個即係成個運作嘅流程，我哋試過一次先啦。咁之後我相信咧可以將呢一啲
再縮細少少咧，可能變成翻兩件嘢就可以啦，咁樣連埋電池啊、connection 啊咁樣咯。所以話李生咧今次都係一個研發嘅人員之一嚟嘅。哦，真係嘅。係啦，李生，你可唔可以同我分享下咧，你日常生活中你嘅啲擔憂，或者你點解會會接觸東東？即係你點解會上網睇呢嚿嘢？即係無意中喺呢個樂齡科技嗰個網頁睇到你呢件產品啦，覺得有咁嘅需求，咪揾你哋幫手咯嚇。因為平時都係會諗下，萬一個照顧者有事啊，或者又做唔到求救啊，咁你哋呢件產品可以幫到下咯。有時放假咁都會放假噶嘛，同埋少樣擔心咯。咁跟住接觸到 Wilson 啦，咁佢就將呢套手機系統就帶咗俾你，咁你都玩咗一段時間，你感覺如何啊？其實都好用㗎，係啊，都可以幫到下㗎。因為有時打電話啊，或者揾資料啦，都可以用咯。咁呢個方式咧，你覺得帶俾你最大嘅好處係咩啊？係可以隨時好方便聯絡到屋企人啦，幫你增加咗一啲娛樂消遣啦，定係你覺得我自己可以安排到多啲自己嘅日常生活多啲？全部都有需要，全部都有幫助嚇。即係自己可以控制個電話，又可以揾到人啦，又可以睇我所需要睇嘅嘢咯嚇，同埋可以控制一啲電器啊都可以咯嚇，同埋揾資料就更加容易咯嚇，唔需要下都揾人幫手咯。咁咧，你覺得咧呢個可以用語音操作嘅科技咧對於大家老友記嚟講咧，佢最大嘅意義係咩啊？對於你嚟講，唔使下需要人幫手咯，最主要都係唔需要人幫手咯嚇，自己可以中意幾時去控制個電話都可以咯。我相信喺李先生心目中，始終住住一個能夠自由行走嘅自己。如今佢能夠用自己嘅聲音，將呢一份遠景化作一段數字影像，呢個令我哋更加堅信，科技唔係創造奇蹟，而係回應每一個平凡嘅渴望。